各位朋友，喺大灣區首個無人機可以配送入戶到屋企嘅第4代住宅。今日我哋睇呢個屋苑咧，就係珠海華發嘅珠海灣呢個豪宅區啦。咁呢個係138平方，係做咗4房大橫廳嘅單位嚟㗎。依家單價為到2萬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呢邊咧就第一間房啦，旁邊仲有個洗手間嘅。嚟到呢邊個入戶空間咧，可以見到做好晒儲物櫃啦。全屋都係採用咗華為嘅鴻蒙智能家居子母雙開門啊，豪宅嘅標配啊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咧，去到港珠澳大橋關口啊，都係35分鐘。如果你揸車去到深圳嘅前海啊，都係50分鐘就可以啦。咁你望到呢個廚房咧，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嘅，係相當高嘅交付標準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成7米長嘅大露台。咁到時咧，如果你點外賣嘅話，就可以送到呢個位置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停機坪啦。點外賣就可以嚟呢度拎噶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連通我哋呢個露台嘅位置嘅。我哋呢個屋苑仲大3800平方嘅下沉式會所啊，而且樓下咧係有20個主題會所嘅。咁呢間房咧就係連通露台噶啦。第3間房可以作為一個小朋友房。依家你睇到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啦，帶270度嘅飄窗，呢邊係獨立嘅衣帽間，而且我哋呢個洗手間可以擺個大浴缸，同埋設計咗雙盤嘅洗手盆啊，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小區嘅泳池景㗎。咁而家呢個單位300萬都唔到就可以攞低啊，單價都係為到2萬蚊起咋。有興趣嘅朋友快啲揾我實地睇樓啦！